瞓醒覺呢啲位置好冤痛，做完呢一個，個人都舒緩咗好多。呢個要企喺度做定坐喺度做？坐喺度做都得嘅。哦，講一講你之前問題啊。條頸痛，瞓唔着，手指有抽筋，10幾分鐘瞓覺啦，就1點鐘痛，痛到5點鐘度咧先可以瞓。手指公同手腕都有麻痹嘅。示範下，你話有啲新招教下我哋。譬如我呢度有啲肌肉好痛，平常都會拉住條頸，隻手嗰度屈曲向後彎，最緊要雙下巴向上望，之後咧向後伸，手腕咧有唔同嘅，一個咧就係好似個兜咁樣，一個咧就係咁樣撐住嘅，平撐就拉得犀利啲嘅。拉長啲。係啦，咁如果你撐住咧，收緊咗條頸向呢邊拉咧，佢就會不斷拉到呢條筋啊，呢個肌肉會容易鬆。每日每一邊做30下咧，朝頭早、夜晚又做啦，左右都係咁做啦。中間個位置咧就收緊咗條頸，向上望，通常就會撐啦，富貴包個位置度咧，冤痛就舒緩咗出嚟。另外仲有一個動作就係企起身啦。